拍翻條 haul 啦。咁我今日就去咗西九，同埋啱啱收到一份郵件，咁所以我就拍翻條 haul 啦。首先咧，我就啱啱收到呢個 Just Rose 嘅銀包，咁係我 N 世嘅以前啦，上年嘅好似11月，係咯11月左右買咗呢個係人哋二手嗰啲 Just Rose 咯。但係我今日先收到啦，即係我勁驚訝啦，因為我已經有新銀包咁。係咯，我唔知點解到依家先收到啦。就咁樣啦，佢都其實幾污糟下啦。之後就講下去西九買啲嘢，咁我都補咗貨㗎啦。首先我就買咗呢4條鏡子啦，咁聽講咧佢就係機磚嚟啦。咁佢係2隻唔同款嚟嘅，係咯，但唔知你哋睇唔睇到個分別啊？是但啦，咁佢都幾 soft 啦，有個 stitch。係啦，咁有啲人問我幾多錢，咁我就真係唔記得咗啦。係，因為我買嘢係唔睇價錢嗰啲人嘅，所以我就乜嘢都塞咗入去啦。之後咧我就買咗呢一把鉸剪啦，其實我已經買咗好多把啦，但係我見佢呢個 pattern 又唔錯，同埋佢都幾平，所以我就買咗一把啦。之後咧我就買咗呢啲嘅波啦，因為佢係即係一 pack 有咁多個嘅咁樣嘅，呢啲係咯，即係呢啲係無聊買嘅啦，好似有6個啦，唔知其他講晒先。之後咧就買咗呢個 L 化妝組，其實我都揾咗呢個幾耐啊，但係好可惜佢係應該係2手㗎啦，因為我喺咁樣見到都佢有少少。但係我真係揾咗佢好耐，咁所以我就都唔緊要，都買咗。但係佢係真係唔平嘅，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即係我就買咗呢一個係3合1嗰個鏡頭，咁就係魚眼啦、微距啦，同埋嗰個廣角好似。咁佢個效果就係咁樣。其實我係為咗魚眼鏡。係啦，同埋其實依家好似都唔興啦，唔緊要啦，係紫色嘅。之後咧就買咗一個筆盒啦，係啦，又係貪無聊。即係我係唔用筆盒嗰啲人嚟嘅，但係見到佢 pattern 都唔錯，咁我就買咗。同埋佢又唔係話真係好貴。之後咧就買咗個啤牌啦，係咯，我見佢 Toy Story 幾靚，所以就買咗。之後就喺人哋隔籬就買咗呢個小金嘅公仔啦。咁佢個 pat 係咁，係咯，其實好靚咯，即係個 pattern。之後有呢隻茉莉係咪啊？唔知。之後有呢個叫乜嘢啊？係咪我都有着開啦？咁係咯，都平。之後我就買咗，之後買咗呢個發貼啦，都係1包2張嚟嘅。我係有，即係我屋企係多到乜咁咯，但我唔明點解我仲可以繼續買。不過唔緊要啦。之後咧就呢個 jellyfish 啦，我再擦一擦佢睇。嚇，好正嘅佢係。之後咧就買咗，喺人哋個架嗰度買咗個色，完全唔知點解會買翻嚟。呢個勁收飛落啦，所以就買咗呢個係。之後咧，呢個應該係 DIY 送俾我嘅 extra， 因為嗰陣咧我唔夠錢俾啦，之後就去咗格仔，之後佢冇講佢俾我 extra， 我以為我唔小心咧喺人哋格仔度整咗自己個袋咯，之後嚇到，應該係佢俾嘅 extra， 我唔肯定。之後買呢個熊貓嘅嗰啲 jelly stick 啦，我冇買過呢隻款咯，所以我就買一隻，仲有隻襪咯，呢隻好靚咯。高，係咯，呢個係咯，好似好正咁樣，所以就買咗。呢個我記得我買咗3包，因為我之前咧睇人哋拍片有 sell 啦，係嗰啲即係唔知點樣啦，之後淋水就會發大咯，即係咁樣變到咁，所以我覺得好得意咯，所以就買咗。之後喺 DIY 度買咗個燈，因為佢都幾少少，同埋我幾中意佢呢一個。就買呢個。之後咧，佢新出咗彈好多嗰啲。我就呢個腸仔呢個款買咗3條，即係我諗如果佢冇呢個樣嘅，我唔會買咯。買咗3條，咁全部都係大索。之後咧就買咗呢個行李牌啦，因為我過幾日就會去旅行啦。我唔肯定有冇行李牌，但係唔緊要啦，買咗先。呢啲新出嘅啦，係咪？咁佢個 tag 咧係咁樣，即係佢都幾 sticky 啊。呢個係唔同嘅，因為呢一隻啦，呢隻，佢呢個又多一隻。我每隻色買咗2隻，呢個唔同，呢個綠色。之後有呢條係 water stick 嘅，呢2個係啦，我有6個呢個啦，但我諗應該唔會有人想要啦，仲有人買咗呢個 emoji 嘅公仔。之前咧啲人就擺喺我格仔啲嘢，咁我今日就一次拎翻嚟。我好出啊，買咗個 mini black。之
就買咗呢個餅啦，但係即係我買咗3塊，俾我2塊俾我 friend，因為唔知乜都試啦。咁我仲之後咧就買咗啲曱甴翻嚟，呢個係孔雀咯。其實我想聖誕樹多啲，但係得翻1包啦。佢好似話唔知買3包係平啲嘅，所以我哋買3包。如果唔係我諗住買1包算。咁呢個 Baymax 咧，咁我之前都想要噶啦嗰種，點解條頭髮喺度嘅？係啦咁。其實我係為咗呢個神燈買咯，即係佢呢個神燈係做得好靚勁精緻，之後有呢個啦，佢男朋友啦，呢個都其實呢個做得唔係咁靚，但係神燈真係做得好靚。之後有佢嗰個唔知乜啦，同埋佢呢個仲有呢一條咩？我唔記得佢點讀，係咪叫天卡卡？唔知啦，又係喺 Sumi 嗰度買。其實我諗住買藍色嘅，但係佢咧即係佢有啲污糟嘅咩東西，咁我就帶唔到啦。咁就呢個，咁佢20蚊，又多2隻啦。呢個勁收咗呢時，呢個啦買咗2粒啦。之後咧，我記得呢個買咗2個啦，我唔知啊。係咯，呢就有一個啦，因為唔夠，因為我嗰啲 sell 晒啊，所以我買3個。之後銀台啦，喺7粒倉買。我諗住訂做啲聲啊，所以我諗住係咯係啦，之後買咗呢個咩乜神奇筆啦，唔知咩嚟。之後仲有呢個 BIS 啦，就係之前喺即係個人去我大家拎錢，之後就擺咗喺嗰度，咁我今日先拎。之後呢啲就係即係之前想出嗰個膠水嗰啲，我買嘅而家，咁就有呢一隻啦。之後呢2個。之前擺喺嗰度交收，咁我就又拎翻翻嚟啦。咁我就可以試下，呢啲先係比較暴力，因為費事好大錢。咁有2條 King Banana 啦，咁就呢個係金色 sticker，呢個係藍色 sticker，搞2個都勁 sticker。呢個有呢一個啦 ，Idol Ticket， 呢個 Noriko 嘅，睇唔到。好啦，之後咧就買咗呢個係 Jelly Ticket。但我唔明點解 Jelly Ticket 都會有 crack。我識翻。同埋我買咗我依家拍緊片呢個腳架同埋個手機殼，咁我就唔拆出嚟啦。之後就有呢一個，嗰個舊版嗰個 Ticket， 超 Ticket， 佢好似得好少 crack 㗎咋，唔知係邊個位。係啊，呢個如果大家都想要嘅話，就會 stick 啦都係。仲有嘅。呢個係咪咧？我唔知。呢個貼紙啦，之後有呢一個，就係我識做膠水。之後有呢一個啦，之後有呢一個，識着燈嘅咯呢個，識着燈呢個真係好正。之後睇一睇呢個，之後呢個Kuma 嘅，係啊，之後個銀牌啦。之後咧應該冇啦，係咯。咁如果大家想要我呢啲分張卡都買到，我擺咗好多個格仔，我唔明點解仲有啦。咁就係呢啲，你其實可以2蚊5張啦，喺呢啲買卡樓上啦。係我即係我係同人哋買一 pack 咁樣啦。之後咧仲有冇咧？仲有呢個 chopper 嘅湯都係同買㗎啦。依家都應該幾 rare 下，我唔知。之後仲有。係唔知邊個俾我嘅 H， 之後仲有啦，有呢一個
Roast Pickle 啦，之後有呢個忌廉雞啦，之後有呢個唔知係咪雪糕咁樣，之後咧就有呢個 Water Stick 啦，有呢一隻，咁就夾喺間 shop 嗰度。之後咧就我同佢合作，其實呢個係咪同一樣嘢？我唔知，因為大碗啦。之後又有多塊，之後買咗兩個呢啲狗嘅 Air Squishy 仲得意，之後呢個新出，之後呢個就係白色2蚊雞嗰個，之後仲有一個小強，跟住仲有呢個 G-Dragon 嗰個牌啦，超靚仔，你睇下佢咩事？超靚，係啦，咁應該就冇㗎啦，係咯，希望你中意咯，拜拜。